社群生活嘅轉化。咁咧，我哋學咗好多啲理論啦，生命嘅即係裏邊嘅更新啦。咁我哋其實係應該要應用出嚟嘅。我哋唔係淨係得喺教會度去享受唱詩歌。不過頭先我好享受唱詩歌，我覺得你哋唱得好好聽。雖然 KK 上次係帶得好好嘅，但係今日咧，因為啲弟兄姊妹去唱咧，我就覺得更好聽咁樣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喺過往嘅日子咧，喺羅馬書1至5章咧裏邊咧，就學到因信稱義嘅福音嘅基礎。而咧，我哋咧仲今期嘅學習咧，其實係重點咧去睇成聖之旅嘅，就喺第6至到第8章，就係睇到聖靈嘅帶領啦。而9至11章咧就唔係我教嘅。係林志海宣教士去講到咧猶太人嘅福音，亦都係我哋需要認識嘅地方。咁咧，當我哋去認識咗1至11章嘅理論嘅時候咧，去到12章咧，第一個詞語就係所以我哋應該要做啲乜嘢咧？既然我哋領受咗咁大嘅恩典，我哋應該點樣去生活咧？喺神宏大嘅計劃嘅裏邊。係咪我哋淨係坐喺屋企或者坐喺教會裏邊享受大家嘅關係咧？咁保羅就話唔係嘅，我哋嘅位置喺邊一度咧？一個真正明白神恩典嘅人咧，唔會係停留喺感動同埋頭腦嘅知識裏邊。我哋係會用我哋嘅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其實呢個咩意思咧？活祭咧喺舊約嘅裏邊咧就係、當我哋即係以色列人啦，佢會獻羊啊、獻牛啊，去俾上帝，係感謝同埋咧為咗自己嘅罪去獻上。而喺新約裏邊咧，有一個好神聖嘅祭，就係耶穌基督嘅活祭，佢自己親身作為一個榜樣去獻咗佢全人喺十字架之上，以致我哋今日能夠得到呢一個宏大嘅救恩。所以我哋明白咗羅馬書1至到11章嘅時候，我哋理應將我哋嘅身體獻上俾上帝，係回應翻耶穌基督十字架嘅愛。呢個身體係乜嘢咧？就係時間、情緒、關係。我哋喺每一日嘅生活裏邊去選擇交俾上帝，成為活祭。咁咧，我主要今日咧係查考12章嘅。咁咧就12章咧，我會分開4段啦。第一方面咧就係祭壇嘅轉化，點樣係從我哋好世俗嘅價值觀轉化為神喜悅嘅心意，更新我哋嘅生命咧。第一方面，第二方面咧就係心態上面嘅轉化。點樣可以將自我以個人為中心嘅侍奉，去轉化為喺恩典中肢體彼此互為嘅配搭侍奉咧。第三方面就係關係嘅轉化。以前咧我哋好識得同人去溝通，或者好識得同人交際嘅，但係喺弟兄姊妹之間唔係表面嘅交際，係點樣用真誠嘅愛心彼此去結連咧？第三方面。第四方面咧就係境界嘅轉化。乜叫境界嘅轉化咧？就係冤冤相報嘅世俗反應。我哋可能曾經都會喺香港受過傷害啦。我哋會唔會以惡報惡咧？但係喺呢一度去講，我哋要以善勝惡。呢個係一個屬靈嘅高度。咩叫高度咧？就係耶穌基督嘅高度。我哋有咩眼光去睇呢件事咧？咁咧恩典轉化為生活嘅動力，活祭嘅生命係向外擴展嘅。咁咧我雖然咧係主要查考12章啦，但係13至16章我都會重點講解啦。咁其實係都重要嘅，不過我哋限制嘅關係啦，我哋不能夠查13至到16章啦。咁咧13章咧係講到面對社會，我哋應該點樣去作見證咧？第14至15章咧，我哋點樣去喺教會裏邊呢個群體裏邊彼此接納合一咧？我哋睇軟弱嘅肢體，我哋應該點去同佢哋相處咧？
第三就係宣教嘅心。面對呢個英國，面對呢個世界，我哋應該有冇一個唔係淨係眼睛去睇住自己嘅教會、自己嘅群體嘅眼光，讓我哋可以睇到呢個世界嘅需要，睇到英國不同民族唔單止係華人或者白人，或者係中東人，或者係歐洲人嘅需要咧，呢個就係一個宣教嘅心。保羅就係唔想我哋停留，淨係喺我哋個思想行為裏邊，乃係咧係擴展神嘅國度。咁咧之前咧我都會俾啲文字嘅問題俾你啦，即係觀察問題啦。我呢兩次都冇啊，因為我知道大家都好唔得閒喺度睇世界盃啦。咁咧就所以咧我就唔使大家做咁辛苦啦。咁咧裏邊咧有啲咩字我哋要留意咧，就係心字 mind think。咁咧我哋點樣去思想係好緊要嘅。認知重塑第一個 level， 第二咧自我定位喺第三節嗰度，群體嘅契合都係由我哋嘅思想影響呢個三個層次嘅。思想佢定咗你自己嘅位置嘅。如果我哋思想唔好咧，好多嘢咧都做唔到嘅。第二方面係恩典，恩典係好重要。我哋得到神嘅愛，我哋能夠好好嘅同人相處，我哋能夠侍奉神，都係神嘅恩典。恩典演化為恩賜，恩賜咧就係一個具體嘅工具咧，去操作喺我哋生命嘅裏面，能夠可以同肢體之間彼此建立、彼此服侍、建立教會、建立神嘅國度。而身體咧，頭先講到啦，就係我哋平日嘅生活係獻上當作活祭嘅起點，係讓我哋嘅身體、行為、意念喺日常生活裏邊去用出嚟。去祝福其他嘅人，去成就神嘅旨意，呢個就係好重要嘅。所以咧，思想帶到去身體行為，就係獻上活祭嘅好重要嘅重點。而第二個階段咧，就係講到肢體裏邊咧有個字咧係即係都出現過3次嘅，就係肢體都好重要嘅。肢體咧係有不同嘅功能嘅，係打破合一。唔係統一，有時咧我哋同人 friend 嘅時候咧，我哋覺得要個個都同我一樣思想嘅，但係喺教會唔係咁嘅，喺基督嘅身體唔係咁嘅，我哋係唔同嘅，但係唔同裏邊係可以合一喎，咁呢個先係奇怪，即係呢個只有聖靈嘅工作先能夠將我哋嘅不同、我哋嘅強弱之處咧，去彼此去合一，呢個係神奇嘅工作嚟嘅，呢個唔係我哋普通人可以做到嘅。而第二個字咧就係彼此，彼此呢個字係好緊要嘅 allos， 咁咧係重疊嘅意思，係雙向性嘅，係對等嘅，係流動嘅，唔係單向我幫你啦，永遠我都係強者，你係弱者，唔係嘅，喺肢體之間嘅相處咧係互為嘅，我又幫下你，你又幫下我，我又補充下你，我又祝福下你，你又祝福下人，呢個係好緊要嘅字。而愛呢個字眼咧，就喺12章咧都出現咗3次。咁咧我唔知讀得啱唔啱啦。阿加撇就係神聖嘅愛，只有神聖嘅愛先能夠推動我哋咧去愛身邊嘅人。而 Philadelphia 咧就係關係同身份，即係同弟兄之間嘅愛，弟兄之間嘅感情，即係唔係弟兄啦，係弟兄姊妹之間嘅感情同埋愛，有一個歸屬感。而 Philoso 唔知識唔識讀啊 Abel 呢個？Philosophia 咧，即係總之係希臘文嘅另外一個愛嘅字嘅變體啦，就係家庭嘅親情，血濃於水，溫暖，防止愛咧變成一種枯燥乏味嘅義務。有時咧喺教會侍奉咧，如果你覺得係枯燥乏味嘅義務咧，就真係好可惜啦。即係你裏邊咧冇基督湧流嘅愛咧喺你裏邊發生。如果你有基督湧流嘅愛咧，你就唔會枯燥嘅，你會係有感情嘅，有愛有溫度嘅。咁而咧最後嗰一個階段咧就係乜叫善惡交鋒，以善勝惡。善係好緊要嘅，善能夠消滅黑暗。咁咧善對應對惡，因為呢個世界好多惡嘅。咁咧我哋點樣去應對惡咧？應對惡咧係要厭惡嘅，但係唔報復嘅。
第一個階段就係厭惡，喺裏邊係厭惡惡事。第二個階段就係就算有人對我哋唔好，我哋都唔報復。第三個階段咧就係勝過。咁咧點解咧？保羅咧佢講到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之後咧，保羅就花咗好多個時間咧去談論對抗惡咧。因為咧將身體獻上，即係將審判同埋報復嘅權利全然交喺上帝嘅手中。聖徒基督徒咧係對抗惡，係絕不能夠依靠我哋自己。我哋只有兩個方向嘅啫，對抗惡就係逃避同埋以牙還牙，就係咁樣嘅啫。一係逃避，一係以牙還牙。咁咧，而我哋憑着基督嘅新生命，俾我哋一個新心。就算我哋喺受傷嘅時候，都維持基督俾我哋嘅情操，以至我哋能夠發揮善。呢個善咧能夠抵擋呢個轄制，以至我哋會能夠真係活出活祭一個真貌，就係我哋以善勝惡。呢個係好重要嘅。咁啦，我要分組啦，而家。咁啦，我就我哋想我想你哋讀一次先啦，讀第12章第1至到12節咧，咁我哋就分組咧就討論呢個問題，就係關於察驗同埋心意更新。咁咧喺第2節裏邊咧，保羅同時用咗唔好模仿，不要模仿 deconform 與心意更新變化 transform 呢兩個動詞嘅語態咧，同呢個 discern 察驗呢個詞語咧有咩深層次嘅關聯咧？一陣間你哋自己討論下，跟住我就問下你哋邊個有一個好獨具慧眼嘅見解啦。靈性追求嘅叫做新陳代謝啦。咁咧模仿咧，我哋就梗係要模仿㗎啦，因為咧我哋喺未信主之前咧，我哋係喺呢個世界度出世㗎嘛，生存㗎嘛，我哋一路喺度睇電視啊，同人相處啊，都係呢個世界嘅惡魔。我哋係擺脫唔到呢個世界嘅，所以咧保羅咧就叫我 deconform 去脫離呢個世界嘅製造我哋嗰個心靈或者我哋嘅 mindset， 以至咧讓聖靈即係呢個留空咗，俾聖靈咧喺我哋裏邊去讓我蛻變我哋嘅生命，呢個叫心意更新而變化，係 transform 我哋。以前咧我哋係唔能夠留意到神嘅旨意嘅，我哋係冇辦法知道神係做緊啲乜嘢嘅。但係當我哋願意留出呢個空間俾聖靈工作，以致我哋先能夠察驗到神嘅存在，神喺度做緊乜？喺我哋嘅生命當中，我哋需要有咩改變？咁呢個係一個層次係改變。世代嗰度咧，其實唔同嘅世代都有唔同嘅模型。即係無助，我哋今日同保羅時代嘅模型都唔同，佢哋嘅生活都唔同，我哋今日嘅生活又唔同，但係我哋都係喺壓迫嘅裏邊，喺世界嘅壓迫我哋嘅價值觀，壓迫我哋應該嘅生活，以至咧我哋咧成長咧係有好多創痛嘅，唔知大家覺唔覺得咧？你爸爸媽媽點樣教你啊？或者未必佢係啱晒個，可能錯誤嘅價值觀啊，去令到你去諗錯咗啊！咁所以咧呢個模仿咧唔再模仿啦，我哋唔再被呢個世界去壓迫我哋，以至我哋留出空間俾聖靈工作。咁咧係第一方面就係拒絕咧抵擋呢個世界嘅外殼啦，因為咧呢個世界咧係嘅價值觀咧係令我哋有焦慮嘅，我哋會有好想成功啊，比較啊，即係其實呢個世界嘅價值觀係令到我哋好唞唔過氣嘅。我哋好容易咧被人與人之間嘅相處啊，去壓迫我哋，好中意炫耀啊，好中意比較啊，好中意要俾人哋睇到我哋自己啊！呢個世界係教導我哋呢一方面嘅，冇人驕傲嘅呢個世界，包括我自己在內，即係咧我自己都喺個驕傲啊或者謙卑裏邊咧喺度掙扎緊，所以咧呢個世界係一路咧係操控緊我哋嘅思想，我哋唔覺嘅啫。咁而世界咧嘅模型咧就係叫我哋放任咯，我哋中意做自己啊嘛，我哋中意點就點咯，我哋中意咁做咪咁做咯。世界係教我哋咁樣，但係喺基督嘅裏邊唔係咁樣。喺基督嘅裏邊，我哋係拒絕世界嘅事情，唔係反文化喎，係
係我哋嘅生命嘅本質已經有咗聖靈喺我哋裏邊內住，我哋係能夠抗拒呢個文化嘅，抗拒呢個生活模式。呢個係一個從裏而外嘅能力嚟嘅。我哋過往係點樣樣？其實大家都會知道啊。頭先阿 Peter 講話第7章令到我哋唞唔到氣㗎嘛嚇。咁但係因着呢個救恩，因着聖靈嘅工作，以致我哋能夠有力量去抗衡呢個世界嘅壓無內在嘅脫變。咁咧，其實我哋嘅本質已經係改變咗啦。其實喺呢個世界裏邊嘅外殼咧，其實係仍然都可以存在，但係我哋好似蝴蝶咁樣，好似毛毛蟲咁樣，去慢慢靠著聖靈咧去改造我哋嘅生命。所以弟兄姊妹，你唔使氣餒喎。有時我哋諗嘢衰咗，即係黑人憎咗，或者做事做錯咗，但係喺基督裏邊咧，永遠都俾你哋有盼望嘅。永遠都係俾我哋咧能夠可以蛻變嘅，靠著聖靈嘅能力就得㗎啦嚇，唔緊要嘅，失敗跌咗再嚟過，就係我哋基督徒嘅唔放棄嘅過程，生命嘅蛻變嘅過程，就好似咧個毛毛蟲喺度掙扎緊，跟住突然間有一晚我哋變成蝴蝶咁樣，咁咧呢個係好有盼望嘅更新嚟嘅，唔會翻轉頭嘅。當我哋更新咗，我哋又會再學習另外一個功課。當我哋咧願意留出空間，我哋就能夠一步一步去察驗神嘅旨意。咁咧呢個過程咧就係咁嘅。我哋咧第一咧，首先我哋願意更新咗先，跟住咧然後跟住察驗，跟住證實啊神係得嘅喎，真係改變到生命喎。然後跟住咧我哋要去順服。跟住去讓聖靈繼續嘅去喺我哋裏邊去發動、去更新。其實咧，你嘅生活咧係會有好多試煉嘅，有好多痛苦嘅，有好多唔如意嘅。但係咧，你去咗呢個軌道裏邊咧，其實呢啲嘅辛苦，好似我上一次講啦，苦難咧，其實係造就緊你嘅生命嘅，係更新緊你嘅生命嘅，讓你咧下一次更加勁，勁完跟住再勁過。咁咧就好似咧呢個螺旋式咁樣。咁咧，你察驗更新更深，蛻變更深，跟住辨識更準。你以前睇得唔準，呢個咩叫神嘅心意咧？睇唔準㗎嘛，係咪先？即係好難睇到神嘅心意。但係你慢慢咁樣去做嘅時候，你就越嚟越準確喎。你越嚟越睇到上帝嘅心意，究竟想你喺呢個世界，喺你人生嘅裏邊去成就啲乜嘢上帝嘅心意，就好似螺旋式，你嘅生命係一路進步緊嘅。如果你係去呢個 trend，你就進步緊嘅。但係咧，如果你發現你退步咗咧，唔緊要，跌倒再嚟過，起翻身，再去呢個螺旋，一路成長，一路成長。咁咧，你咧就能夠成為神貴重嘅器皿，被上帝大大使用。呢個係呢個節奏咧，唔好放棄咯。雖然咧有時我哋會跌倒嘅，我哋去唔到呢個螺旋唔緊要，翻去轉頭，即係堅持去翻呢個螺旋，一路更新，一路成長。咁係第二段啦。咁咧喺呢個問題裏邊咧，佢講到咧有連續三次出現思想啊、睇法呢個變體。咁咧保羅咧點樣去定義清醒地去思想自己咧？咩叫清醒地思想自己咧？嗱，大家都討論下呢個問題啦。咁呢個同恩賜同埋恩典有咩邏輯嘅結連咧？即係有乜關係？其實簡單嚟講係有咩關係嘅？即係你要清醒地思想係為乜咧？咁根據呢個經文啦，根據清醒地思想啦，去思想恩賜同埋恩典有乜關係？就係咁樣，就係呢個問題。我俾5分鐘。咁咧恩典咧係導向咧係令到我哋自我認識嘅、自我認知嘅。因為咧喺教會裏邊咧去服侍咧係同喺出邊嘅世界係好唔同嘅。咁咧出邊咧我哋要浮誇啲嘛，我哋要喺老細面前去表現我自己有幾勁㗎嘛，係咪？如果喺出邊嘅世界咧喺去謙卑咧，你就好蝕底嘅。你就會抹殺咗自己嘅機會同埋才幹。但係咧如果喺基督嘅裏邊咧，就有一個不一樣嘅睇法嘅。咁咧喺思想裏邊咧有3個層次，就係
我哋要去唔好超常。超常係咩嘢咧？就係咧不要思想自己過高，就係超常啦，就係自我膨脹，膨脹得好犀利嘅。因為咧有時候咧，譬如喺教會度服侍咧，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咧天生就有口才嘅，就覺得自己可以就出嚟去講好多嘢。但係咧喺神嘅家裏邊咧，如果嗰樣嘢唔係上帝俾你嗰個恩賜咧，你就算識講好多嘢，都講唔到神嘅説話嘅。其實，即係你好有口才，你講咗一紮好美麗嘅説話，但係唔能夠榮耀神嘅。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喺我哋世界嘅裏邊咧，係被嗰個虛榮咧去驅動咗我哋去侍奉神咧，就唔太理想啦。因為咧我哋會有時候當咗我哋嘅侍奉成為我哋嘅成就，咁咧呢樣嘢就好危險啦，因為係會越位嘅。因為我想同大家講喺教會裏邊侍奉咧，係淨係榮耀神嘅啫，係冇其他嘢嘅嚇。如果咧你係侍奉裏邊咧去滿足咗自己、榮耀自己咧，其實人哋都有益處嘅。我講所以咧我哋咧嘗試下，如果你想侍奉神，你要安靜，脫離嗰個混亂，抽離你自己以前擁有嘅一切，去安靜喺上帝嘅面前，唔好太快有反應。我就試過錯咗啦。咁咧之前咧我就應承咗中信嗰度侍奉啦，咁好快我就拒絕咗啦。我初頭咧係以為啱啦，呢樣嘢係啱嘅。講到查經 OK 喎，後尾慢慢咧我嗰時候冇祈禱喎，我就一口應承人喎，我就係混亂裏邊去應承咗，跟住後尾咧諗下同埋睇清楚個職位其實係唔啱我，係完全唔係嗰樣嘢。好彩同阿 Bird 講，同佢傾，跟住咧就俾我咧好安然嘅拒絕咗。所以咧我哋唔可以混亂嘅時候，我哋唔可以唔安靜喺上帝面前去禱告，要禱告清楚先去做。呢個係重新係衡量自己，以為樣嘢都啱，唔代表啱喺上帝面前，所以係要正常、清醒地去想係點樣咧？係俾上帝嘅恩典去校準我哋對上帝嘅眼光，唔膨脹、唔驕傲、唔貶低我哋自己。有時候咧，我真係有時見到啲弟兄姊妹咧，好有恩賜，但係跟住佢話：我唔得㗎，我做唔到㗎，我唔得㗎。但係你係貶低咗自己。其實如果你讓個信心擺喺上帝裏邊，你就可以做到嚇。好似我以前咁，我好怕出嚟講嘢嘅。我試過初信主咧，領詩企出嚟咧，我腳震到咧，唔知自己講咩。其實咧，上帝俾恩賜你嘅時候，你慢慢咧，你就會對準上帝嘅位份，去做到上帝要你做嘅工作，你就好清醒，知道你自己人生嘅方向，點樣去侍奉上帝。所以咧，呢一個思想係睇自己合乎中道咧，係好緊要嘅。咁咧，恩典咧係分配嘅天平，信心嘅量度，唔係靈性嘅高低。你想侍奉神，可能你係初信。你如果願意有個信心擺喺上帝面前去祈禱嘅時候，可能上帝去俾恩賜你，按住佢嘅量度咧去俾你。但係如果咧上帝冇俾你，你就夾硬去做咧，你就係越位，你就係為咗自己而去做，以至咧好似呢個碗咁樣啦，會搞到好混亂咯，搞到侍奉令到你好吃力咯，搞到你咧係burn out 咯。但係如果你去將上帝俾你嘅恩賜適當其分咁樣擺喺啲好似呢個碗咁，容量啱啱好，而咧啱啱好之餘，你願意同弟兄姊妹彼此配搭，睇別人比自己強，去咁樣去服侍自我定位，你就會咧去成就咗上帝好美好嘅心意，大家一齊去各有唔同嘅恩賜，去彼此去服侍，去一同嘅喺服侍裏邊咧，生命咧更新成長。其實服侍咧唔係完成一個工作喎，記住
係叫你生命成長嘅，最緊要係祝福其他人成長，呢個係緊要。但係如果你嘅配搭咧係好混亂嘅，令到你咧好燥底嘅，或者你嘅生命唔成長嘅，唔祝福其他人嘅，人哋受傷害嘅，呢個就唔係上帝俾你嘅容量啦，就錯晒㗎啦。而咧裏邊咧有退縮同埋沒啦。我知道弟兄姊妹咧好謙虛嘅，有時係過分謙虛嘅。如果咧神咧俾你有嗰個量度，俾你有恩賜，你就唔好埋沒咗佢，你就用咗出嚟。呢個係榮耀神嘅，因為神創造你咧，總係俾啲嘢你哋係好有益處嘅，對人亦都係好祝福嘅。所以你就勇敢企出嚟去侍奉神咯，唔好退縮咯。charis 就變咗做衍生出 charisma， 恩典係白白接落嘅，喺恩典裏邊咧演化咗喺你生命咧發出一樣嘢，就係你嘅恩賜，佢俾你有能力去侍奉神。呢個係禮物嚟嘅，記住。有時候咧喺教會咧，千祈唔好比較。喺教會裏邊侍奉咧，可能有啲弟兄姊妹係做到呢一樣嘢，就唔代表你就一定要做嗰樣嘢喎。係神俾佢嘅禮物，但係神咧亦都俾第二啲禮物俾你哋，以至咧你可以配搭去成就神美好嘅旨意。咁咧恩賜嘅本質係一種禮物，冇得驕傲嘅。如果你因為神俾你嘅禮物而去驕傲咧，你就嘥咗神嘅禮物啦，你就唔榮耀神啦。其實神俾你嘅禮物係咩原因咧？係要你榮耀佢，去祝福弟兄姊妹，以至你自己得到最大嘅祝福。咁咧呢個係神最喜悅嘅事，所以你個恩賜咧係一個祝福嚟嘅，係令到你榮耀神，祝福弟兄姊妹，自己得到更大嘅祝福。咁咧喺世界嘅工作嘅裏面咧，係會點樣咧？自我中心啦，比較爭競啦，越位焦慮啦，自卑退縮啦，一係即係人好奇怪嘅，一係自高自大，一係自卑到咩？其實主要都係自我中心嘅啫，係咪？咁而喺恩典喺侍奉嘅裏邊咧，就係以榮耀神為中心，係恩典互為肢體嘅合作，係忠心嘅服侍。清醒嘅定位，我哋咧要做一個醒目嘅基督徒，係要清醒嘅喎，個 mindset 要好清醒嘅，唔好混混亂亂咁樣混混噩噩咁嘅喎。神係會讓聖靈俾我哋清醒定位我哋嘅方向。譬如好似團契咁啊，下年9月你哋咩方向啊？咁啊一定要祈禱喎，Able 要即係成班人一齊祈禱，不如下星期嚟我屋企一齊祈禱啊咁樣，祈禱定位。讓上帝帶領我哋。咁啊第3段啦，咁請讀呢段嘅3條問題啦，就係第9節裏邊提到愛不可虛假，善要貼近。咁咧喺10節裏邊咧結合咗彼此親愛，呢個同社會嘅交際有咩本質上嘅區別咧？喺呢段經文裏邊，同你喺出邊去同人相處有咩區別咧？就係咁樣嘅啫，呢個問題。咁大家其實咧同未信主嘅朋友都係可以好 friend 嘅，不過咧就點解會有區分咧？就係因為咧我哋嘅身份唔同咗。我哋咧係以前咧係各自各㗎嘛，即係可以有共同嘅興趣，一齊玩，一齊去旅行嘅朋友。但係弟兄姊妹就唔同啦，就係因為咧十字架嘅血已經流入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我哋咧係有弟兄姊妹之間嘅關係，互為肢體啊嘛，係好緊密嘅喎，係你係手，佢係腳嘅喎，係咪啊？即係呢個係唔係選擇嘅即係親，唔係選擇性嘅朋友關係，係真係喺基督裏邊，喺十字架底下，我哋得到一個同一嘅彼此相親嘅弟兄之情嚟嘅喎。你要記住喎，係弟兄之情啊！咁你應該叫佢做弟兄，唔叫佢做 friend，係咪先？係弟兄啊嘛。咁同原生嘅家庭都係有少少相似嘅，不過我哋係有一個第二個 family，就係咧
從基督而嚟開創嘅一個生命群體。另外咧係唔可以虛偽嘅。你喺世界咧，你可以做好虛偽，但係咧對弟兄姊妹咧，我哋要真誠。係喺祭壇上係冇保留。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基督係咁啊嘛，耶穌基督係毫無保留咁樣去對我哋嘅，佢冇虛偽嘅。咁我哋點解要學習呢個世界？頭先我哋唔可以話效法呢個世界啊嘛，我哋要係靠着上帝去做一個真誠嘅人，同弟兄姊妹相處咧係彼此親熱嘅，彼此貼近嘅，係用良善去貼近喎，用生命去貼近，係親愛嘅。呢個生命嘅群體咧係有機嘅生命體，係不斷成長嘅，不斷係好嘅。我有時候覺得係好難過，就係點解譬如你識咗一個人，第一年、第二年、第三年，你會變咗質或者唔 friend。但係如果喺基督裏邊咧，呢個情誼咧係應該係有機嘅，即係不斷去更好、更親密、更加貼近上帝、更加彼此合一成長嘅。按理解喺基督嘅裏邊係咁啊。如果我哋貼近基督嘅生命，我哋讓聖靈喺度掌管我哋嘅生命，我哋係理應係彼此親密嘅，彼此係互為嗰個生命體，係不斷更加似基督嘅生命體，就係咁樣。咁咧，我哋喺呢個群體裏邊，喺教會裏邊係唔可以虛假嘅，唔可以戴住假面具。喺祭壇上邊係全然獻上嘅，你去侍奉係全然獻上嘅。你獻上咧唔係為咗任何嘅目的，係為咗多謝耶穌基督，去為我哋犧牲，以至因着基督嘅緣故，我哋去生命顯出一個好真實喺裏邊浮出嚟嘅嘢，浮出基督嘅生命係好真實嘅嚇。如果咧裏邊冇咧慢慢祈禱求神，讓上帝嘅生命去充滿我哋，以致我哋能夠可以活出基督嘅生命樣式，以致咧我哋可以黏貼啊，即係善咧係要緊貼，黏貼咧以致我哋生命影響生命。雖然咧有時候我都唔係幾好啊，隔離嗰個幾好喎，咁樣貼住咗，我哋就會越嚟越好喎。咁咧生命就影響佢，佢又影響另外一個人嘅生命，以致咧我哋更加一齊成長，就係咁樣嘅互為肢體嘅關係。所以同出邊咧 friend 咧係唔同嘅，出邊嘅 friend 都可以好 friend， 但係喺基督裏邊嘅 friend 咧係真係唔同嘅。咁咧喺邏輯嘅裏邊咧，我哋係同路人，但係再深入啲咧，其實我哋係一家人，要記住，我哋係一家人，即係咧冇得揀嘅。神咧點解擺你哋喺 forward 咧？神俾你哋認識咧，你係上帝幫你揀嘅喎。上帝點解帶領你嚟去伯明翰咧？點解要嚟依間教會咧？係上帝安排俾你嘅喎。咁你就好好珍惜弟兄姊妹之間嘅關係啦，唔好破壞佢啦。因為我哋係流基督嘅血。如果社團嘅邏輯咧，我哋可以可以隨時走人咯，隨時唔要弟兄姊妹咯。我中意呢個，我唔中意呢個，咁我可以分開。但係家人嘅關係唔係啊，你見到軟弱嘅肢體，你係要去愛護佢哋，去建立佢哋。你見到強嘅肢體，你就同佢一齊學習成長，就係咁嘅關係啦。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唔係社團關係，係有機生命體。有機生命體就係共同嘅生命，喺祭壇上真實，唔戴假面具嘅。唔可以無啦啦 delete 人哋嘅，撤銷人哋嘅，或者你唔係好中意佢講一句説話咧得罪咗你咧，你就 delete 佢。就唔係咁樣嘅。唔可以去撕裂嘅。我哋如果咧，譬如我哋撕裂咗關係係好痛苦嘅，即係我哋係家人啊嘛，撕裂咗關係，即係你扯走隻手喎，咁咪好痛苦咯，係咪？呢個係一個咁嘅關係。咁咧，但係咧喺出邊嘅群體咧，唔 friend 咪唔 friend 咯，走咪走咯，就係咁樣啦，係唔同嘅。咁啊，最後一題啦。喺19節，聽憑主怒，
與20節，把炭火堆在他嘅頭上嘅關係，個關係係啲乜嘢咧？點解我哋咁樣睇係理解為以善勝惡咧？以善勝惡嘅屬靈意力學，咁咧係啲乜嘢咧？申冤與炭火嘅解釋，咁我哋睇一睇啦。咁咧其實首先我哋要做一件事先，我哋要將呢個怒氣咧放喺神嘅領域裏邊，讓神介入呢個空間嘅裏邊。唔知你哋有冇發脾氣咧？有冇同老公老婆嗌交啊？咁咧首先咧，我哋嗌完交咧，或者好嬲咧，你俾啲空間大家先，亦都同樣地俾空間上帝。咁咧要喺裏邊咧去自律，喺靈性裏邊去自律，拒絕咧去做一個審判者，拒絕咧去扮演神，選擇做翻一個人嘅角色。因為我哋好多嘢都唔知。如果你同人去有衝突嘅時候咧，你永遠都會喺你個角度睇咧，你永遠都覺得人哋唔啱嘅。但係咪100%係人哋唔啱咧？上帝知道。咁咧，你都要俾一個空間自己。呢個咧係承認咧，我哋係唔夠公義嘅，我哋係唔完全嘅，我哋係唔知道全面性嘅。我哋要將呢個審判公義嘅主權咧交翻俾上帝。首先，我哋要留呢個空間先。咁咧，炭火堆在人嘅頭上咧，喺箴言咧25章21至到22節裏邊有講嘅。咁咧，炭火咧其實咧喺古代近東嘅文化裏邊咧係象徵咗悔悟嘅羞愧同埋良心嘅卓然。咁點解咧？將炭火堆喺人嘅頭上咧，好似係燒死佢咁，但係其實唔係咁嘅意思嘅，唔係咒詛，而係一個轉化。當咧仇敵咧去攻擊你、害你，令到你咧好惡啃，但係咧你卻係唔報復。佢見到你唔報復，不特止，仲收到你嘅善意。其實咧，佢覺得好唔爽嘅喎，佢應該係想激嬲你噶嘛，係想你發脾氣噶嘛。但係咧，你卻係以善去對待佢。佢咧就會咧有個心理嘅轉化，令到佢咧覺得佢一來第一下就唔慣啦，然後咧就喺經文裏邊咧就燃點佢嘅羞愧，令到佢內在咧可能有軟化。當你咧為佢祈禱嘅時候，可能聖靈咧喺佢裏邊去工作，讓佢咧去軟化，咁咧讓人咧有空間去悔改。佢有啲人咧，如果你越強，佢對你唔好，你又對佢唔好，佢就唔會有空間去悔改啊！你冇俾空間去悔改啦，佢只係會越嚟越衰嘅啫。但係如果你退讓咧，你去善待佢咧，可能佢第一下佢會停一停，佢唔再攻擊你，或者佢會諗下自己唔啱，俾個空間佢。如果佢再攻擊你咧，你就走人啦，就好似耶穌咁啊！如果有人攞石頭掟佢，佢都會走人嘅，就唔好咁蠢企喺度俾人掟啦。咁但係咧，你係有一個留待一個空間俾佢悔改。喺呢個咁樣嘅做法咧，其實係奪回主權嘅，佢拒絕成為惡嘅鏡像啊！唔好俾惡咧去同化，反而咧係以善勝惡咧，係唔係嗰種弱者啊？唔係被動嘅忍耐啊！係切斷咗咧惡嘅蔓延啊，係唔讓呢個惡報復嘅循環咧繼續不斷咁樣去做。咁所以咧，我哋係要停止嘅。我哋係靠著基督咧，去唔好變成嗰個惡人。有時候咧，明明係你係受傷害嘅，但係咧你反擊咧就變咗你係錯喎，係咪好蠢啊？所以咧，我哋就唔可以咁愚蠢啊！即係佢惡就佢嘅事，但我哋就唔去同佢一樣。咁咧係從受害者咧轉化為變咗做一個轉化者。喺基督徒裏邊咧，你受苦受惡待，你永遠都唔係受害者。點解咧？耶穌基督都係咁，佢被釘十字架，佢冇覺得自己係受害者嘅，佢係一個轉化者。如果我哋咧
面對唔公平嘅對待，我哋唔好成日諗自己係受害者。我哋靠着基督嘅緣故，佢好明白我哋嘅苦況嘅，佢知道我哋嘅傷害，讓基督嘅力量咧幫助我哋轉化我哋嘅生命，成為一個轉化人生命嘅中間人。可能你咁樣做，你會令到對方變為一個信耶穌嘅人未定，或者你讓佢能夠悔改未定。所以咧，我哋咧係要喺審判嘅裏邊唔好扮演法官嘅角色，唔好以惡報惡，唔好陷入報復嘅無限循環裏邊。我哋唔係受害者，我哋唔好俾啲惡去照住我哋，變咗做一個惡人。我哋係要喺靈性自律，將審判權交俾耶穌基督，將炭火堆喺人嘅頭上，以善勝惡，燃點佢嘅悔悟，創造一個和睦嘅機會，成為一個轉化者。咁就係基督嘅能力啦。咁咧呢個只有耶穌基督先能夠俾力量我哋去做到。咁呢個點喎？好啦，咁咧俾5分鐘我啊，講埋13至16章。咁咧其實咧，當我哋喺祭壇嘅裏邊，12章裏邊去呼召我哋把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其實咧唔係抽象嘅嘢。係實質咧，係會喺呢個世界嘅內容。喺13至16章咧，就係解答咗呢個問題。咁咧喺祭壇生嘅有3個外在湧流嘅方向。第一個咧，我哋係要靠着基督去面對呢個社會，跟住流向教會，肢體之間點樣去彼此去建立、彼此去相處，跟住流向世界。點樣去將福音帶到去俾呢個世界每一個人去認識？咁咧喺社會裏邊咧，我哋要活出敬畏同埋愛。咁咧順服掌權者咧，有時候可能有啲弟兄姊妹唔係好憤氣啦。但係咧掌權者咧係上帝真係施予佢哋權利嘅。雖然呢個世界咧嘅秩序係唔完美，但係都係神容許存在嘅，啲法律咧都係喺大部分咧都係保護緊我哋嘅。咁咧信徒咧順服咧唔係因為制度原理啦，而係我哋順服基督，靠住基督咧去面對呢個社會嘅制度，做一個好嘅公民，要交稅，要守法，就係咁樣啦。咁咧愛嘅責任，我哋係要披戴基督。我哋咧點樣去愛肢體咧？我哋披戴咗基督先係可以愛肢體。靠着我哋天生嘅力量啦，我哋係唔識得愛人嘅，老實講。但係靠着耶穌基督咧，我哋就能夠每一日去選擇去愛我哋身邊嘅人。咁咧披戴基督咧，佢話披戴基督，黑夜已深，白晝將近。其實我哋已經係白晝啦。基督再翻嚟嘅日子係好近嘅。所以我哋咧要去裝飾我哋自己，做一個更加似基督生命嘅辛苦，以至我哋見基督嘅時候咧，我哋就不至於羞愧。喺教會裏邊咧係有2類人嘅，即係保羅去分界。一咧就係信心強壯者，喺14章至12章裏邊；有一啲咧係信心軟弱者。咁咧信心強嗰啲人咧就係傾向咧係好有主見啊，好自由啊，好有信心啊，做好多嘢啊。信心軟弱嘅人咧就係慢啲啊，敏感啲啊，即係會退縮啲啊。但係咧兩者都係神所愛嘅，我哋係要彼此去包容、彼此去接納嘅。用強嗰啲人咧就唔該你保護下啲弱者啦。唔好用你嘅強咧去壓制人喎，唔好去絆倒人喎。而你係覺得自己信心軟弱咧，你就放下一啲防備，唔好輕易咧去論斷嗰啲強者，或者審判其他人嘅自由。佢做呢啲嘢喎，其實做呢啲嘢係唔關你事，佢唔係犯罪就得㗎。即係咧人哋每個人嘅生活都唔同嘅，我哋可能中意呢啲嘢，我哋唔中意呢啲嘢。但係咧如果唔係道德上嘅問題咧，我哋係有要尊重其他人嘅。接納咧有3個原則，就係唔審判、
嗱，我哋咧最好唔好講是非啦喺教會，即係唔好去背後論斷人，唔好去審判人，呢個係好重要嘅。你一講咗是非咧，撒旦咧就會進入我哋嘅羣體咧，破壞我哋嘅關係啦。唔好絆倒我哋咧要愛人。雖然咧可能有時見到有個人可能好礙眼嘅，或者佢講説話咧得罪咗你嘅，但係你愛大過，即係愛大啲，即係愛佢多啲。你更加要愛佢更加多，更加去接納佢，靠著神嘅能力啦，要為主而活，呢個係一個核心嘅好重要嘅。如果你每一件事都係討主喜悅嘅，你就自然好愛你嘅弟兄姊妹㗎啦，係唔難㗎啦嚇。咁如果你唔係為主而活嘅咧，你就淨係覺得自己好重要嘅時候咧，你就唔係好識得愛身邊嘅人啦。宣教嘅心咧係唔會離開現實嘅。如果你平時愛人咧，你就自自然然咧關心宣教㗎啦。你咧係平時咧你關心你身邊嘅弟兄姊妹，關心英國社會嘅事情，咁咧你咧先能夠有遠大嘅眼光睇到呢個世界嘅需要。但係如果咧你根本你平時都唔係好理嘅，即係淨係活喺自我中心嘅裏邊，你話俾人聽宣教，其實都唔係最真實、最真誠。但係如果你平時真係好愛你身邊嘅人，一步一步，神就會帶你有宣教嘅眼光，去祝福更多唔同嘅人。咁而最後16章咧，就係愛嘅名單同埋最終嘅重責。裏邊咧，你睇16章咧，就有好多好多嘅人名嘅。其實每一個人名咧，都係保羅最親愛嘅同工，一個真真實實嘅生命故事。一群咧係同行者嘅恩典，係一個神家裏邊美麗嘅圖畫。唔知你同弟兄姊妹侍奉開唔開心？當你咧可以建立大家、建立團契、建立教會，到咧你有一日係最後離開世界之前，你見到呢啲嘅弟兄姊妹，你每一個名字寫喺你個簿裏邊，你都係好開心嘅。因為佢曾經喺生命同你有交流，同你一齊成長，一齊建立教會，係一件非常美麗嘅圖畫。最後咧，我哋係要將榮耀歸俾上帝，係神令到我哋站立得住，到最後都唔變改，係福音嘅能力堅固我哋，係神榮耀嘅榮耀成為我哋嘅盼望。將來我哋係永永遠遠都係一家人嚟嘅，你知唔知道？我哋去到天家都係見㗎，個關係唔同咗㗎啦。今日我就講到呢度。